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邊度食嘢呢？我哋今日去食海鮮啊 ，Happy， 我想問下你啦，如果香港食個火鍋放題要幾多錢啊200-300蚊一定走唔甩咯。走唔甩400-500啊，更貴嘅都仲有啦，係嘛？咁啊食82分鐘或者90分鐘啦。我哋今日咧諗住去一間香港即撈海鮮火鍋放題嘅，啲海鮮任你撈任你食嘅。咁咧晏晝嘅時段咧，佢都係食3個鐘咁多啊，而且200幾蚊最平有交易添啊！咁啊當然啦，星期六日就可能會加少少錢嘅。咁啊呢一間即撈海鮮放題火鍋店呢，哇犀利咯，成日都 book 唔到位嘅，而且係咩啊？佢係大喜屋嘅集團啊！以我所知呢，大喜屋嘅食品呢，基本上都唔會衰得去邊㗎啦，係嘛 Harry？ 不過當然我哋都要去試下啦。今日我哋去食即撈海鮮放題，任飲任食。聽聞咧，大喜屋有啲食品咧，佢都有噶。媽咪同阿 Helen 咧一定好開心啊，非常之期待。好 ，Let's go 出發！我哋好快嚟到荃灣西站啦 ，Harry， 我哋加上去。我哋喺 A2 出口出嘅，去邊度啊 Harry？ 荃灣廣場。我哋喺 A2 出口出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向呢邊方向咧直行過去。Hello，Alan， 好開心，我哋又食嘢啦！食嘢啊，正！呢度行得好快㗎咋。我哋喺呢個 A2 出口出咗之後咧，我哋行咗過嚟咧，我哋又喺呢個方向咧前面咧直行過去嘅。行出嚟咧，對面係如心廣場2嚟嘅。我哋唔好理，我哋繼續直行。Alan 係嘛？咁啊，行到前面咧，已經見到咧荃灣廣場㗎啦，行咗冇幾耐咧，就已經到咗荃灣廣場啦。嚟到荃灣廣場咧，我哋喺呢個入口入咗去先。入咗商場之後咧，我哋落 B 一層啊，就喺呢度落去，就係呢間啦。喺電梯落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行左手邊啊！哇，好開心啊 ，Alan！ 我知啊，媽咪都到埋啦。我哋今日咧食呢個即撈海鮮放題嘅，開唔開心啊？今日就係嚟呢間千海水產海鮮火鍋放題，咁咧入邊咧都好多卡位㗎。我哋睇睇咧千海水產海鮮火鍋放題咧嘅價錢先嚇。平日食3小時咧，午市都係288蚊。星期六日公眾假期及前夕咧都係308蚊。如果晚市咧就食2小時嘅，平日嘅價錢咧338蚊。星期六日公眾假期及前夕咧就358蚊嘅。咁如果你晚市想食多啲時間咧，都有一個2小時45分嘅。平日嘅晚市咧係358蚊。星期六日公眾假期及前夕咧係378蚊嘅。呢度仲有一啲咧提醒你海鮮煮幾多分鐘嘅，都幾細心啊！地方咧非常之大啊，仲有好多卡位嘅，係啦。咁嚟呢邊都有㗎嚇。呢間餐咧主打咧即撈海鮮啊！咁我出嚟睇下啲海鮮有咩食先。喺佢個海鮮池咧有呢一個沙發啦，有美國片啦。咁同埋佢好細心嘅話俾你聽咧，係煮幾耐㗎嚇。咁啊，跟住有另外一個白片啦，蝦方面咧都有幾種蝦㗎，見到佢有基圍蝦啦，另外有九節蝦，亦都有大頭蝦嘅。哇，好大喎個前面。咁啊，花螺呢度都有好多啊，佢仲有花蟹啦同3點蟹嘅，最正係鮑魚啊，之後有翡翠螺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咧，都有圍裙供應俾你啊！哇！襯到你住啦呢個色，有人急不及待啦！即刻咧喺我哋台度咧攞咗個銀色嘅桶咧出嚟裝海鮮啊 ！Alan 咧首先咧佢最期待呢一刻啊，就係呢個九節蝦。睇下邊隻生猛啊！蝦咧有幾種㗎嚇，有呢個基圍蝦，有九節蝦，有大頭蝦嘅。大頭蝦有高㗎，好似話。Baby 都唔執輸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好正喎，真係。媽咪咧而家咧就出嚟咧鑑下鮑魚啊，開唔開心啊？自己撈自己食嘅真係呢次啊，即撈即煮就係咁解啦。媽咪都玩得好開心喎，係啦，好似去咗係啦，呢啲黐喺邊嗰啲咧就新鮮啦嚇，水族館咁啊嚇，而家去到係嘛？媽咪海洋公園啊，我哋嚟咧整隻花蟹先，唔好講少。佢咧有3點蟹同埋花蟹嘅，見到係啦。一隻3點蟹啦，係啊，哇，扎跳啊！睇下不斷佢變漂嗰啲蟹，哇，好多啊，成個池都係啊，哇，好正！呢隻花蟹嚟㗎，媽咪，哇，好大隻喎呢隻，好新鮮啊！佢真係喐㗎，見到係嘛？
打完海鮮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俾職員咧喺呢度咧會幫我哋清洗㗎啦嚇，拆下啲鮑魚啊啲咁㗎啦。咁啊 ，Alan 麻煩你啦。呢個好唔該。係。好。跟住咧，佢會俾個牌我哋㗎啦。呢個講明咧，繁忙時間咧洗海鮮就10至15分鐘嘅。出嚟睇睇咧，呢一個咧自助區咧有咩食啊？哇 ，Alan 你已經攬咗個圍裙啊，好靚仔喎！咁呢一邊咧成辣咧都係火鍋配料區嚟㗎。呢一邊咧就係火鍋配料嚟嘅。哇，睇下幾長。咁啊有啲乜嘢啊？哇，有帆立貝啦、脆丸啦、田雞腿佢都有啊，跟住就有花膠嘅，另外有醬白糖片啦，有呢個脆墨魚啦、海螺片啦，同埋水魷魚嘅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叫心裏味嘅，有萵筍片啦，有蓮藕片啦，有白蘿蔔啦，鵪鶉蛋都有，有芋絲啦，有呢個蘭花蚌啦，有啲嘢咧平時咧你係食唔到㗎，有呢個八千層肚啊，好特別啊！蔬菜方面咧，見到佢咧都有成10幾款啊！非常之多，中意食菜嘅朋友咧，真係唔好放過啊！56色啊！好啦，我哋再過隔離睇下。另外呢邊咧都仲有一啲蔬菜嘅，例如粟米啦、冬菇啦、蟲草花啦、花生芽啦，呢個好特別啊！咁啊，仲有雞蛋啦，我最中意啊，秀珍菇啦，呢個番茄啦，同埋豆腐串嘅，亦都有蟹柳啦、凍豆腐啦，跟住呢啲豬小腸啦、蛋餃啦。牛筋啦、鵝腸啦、海帶結啦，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叫牛鞭花，真係未見過。呢度咧就係丸同埋腸仔嘅區域啦。佢連薯粉都有得食喎，好得意喎，係咪 Alan？係啊，一紮一紮咁喎。試下先我。係。咁啊，跟住呢度有烏冬啦，有呢個撈麵啦，亦都有出前一丁啦。王子麵都有啊。你係最中意㗎啦。呢邊咧仲有點心區嘅，點心區咧有燒賣啦、小籠包啦同埋蝦餃嘅。呢一區咧仲有啲熟食嘅，例如呢個咧我最中意嘅烤榴蓮啦，跟住咧有呢個鹹菜豬肚啦。哇！你食緊啊 Alan？咩嚟㗎？荔枝蝦球。哇！荔枝蝦球啱晒媽咪呢啲，跟住仲有呢個小龍蝦、麻辣小龍蝦，仲有呢個粟米魚肚間台南滷肉醋啊！咁當然隔離一定係白飯啦，我估。隔離咧冇估錯啦，白飯。見到呢度咧有啲熟食啊，咁咧就有咩咧？有炸魚皮啦，有一啲響鈴啦，仲有山根同埋呢一個咧油炸鬼嘅。前菜方面咧都有好多款㗎，水果方面有成5款水果，有西瓜、蜜瓜啦，有呢個梨啦，有菠蘿啦，同埋柑嘅。醬料區方面咧有成20幾款俾你選擇㗎。啊，佢最特別咧有埋呢個青金桔㗎，係啊，又有沙薑，哦，非常之多啊。咁啊，蒜蓉嗰啲一般蠔油啊、陳醋啊、芫茜啊，仲有呢個咧。炭燒葱油醬，甜品區咧都有好多甜品選擇㗎。咁例如咧有呢個乳酪啦，有呢個半熟芝士布甸啦，有呢個黑芝麻布甸大福啦，椰蓉芒果大福啦，海鹽大福啦，大福咧都好多款，仲有榴蓮大福嘅，跟住仲有紅豆果子啦，呢一個 tiramisu 嘅大福啦，馬卡龍啦、泡芙啦，另外上面有啲牛乳奶凍杯啦，呢個木糠布甸啦、朱古力布甸啦等等嘅，仲有豆腐花嘅。呢度咧仲有糖水，飲品方面有椰青水啦、甘蔗汁啦、橙汁啦、豆漿啦、梅酒啦、清酒都有嘅。另外咧仲有啲成個櫃啊俾你選擇啊！咁啊檸檬茶呢個走唔甩啦，烏龍茶啦，亦都有千海水產自己製嘅茶啦、維他奶啦，跟住汽水啦。百事山可樂都有喎，另外夏枯草啦、地道鴨屎香檸檬茶啦、巨峰啦、荔枝肉露啦，哇！補抗力啦、蘆薈啦，我最中意嘅荔枝烏龍茶都有，荔枝汽水都有，哇！呢個未見過喎，要試啊！仲有呢個阿沙兒嘅啤酒啊，跟住好多選擇啦，哇！嘉士伯都有，另外仲有幾款啤酒嘅山啤機啊，飲酒嘅朋友就開心啦，仲有啲熱嘅 sake 啦。咁啊又有白酒啦，仲有一啲咧茶葉咧俾你選擇嘅。呢度咧仲有一啲咧咖啡機啦，有一啲熱嘅飲品啦。另外咧有一啲糖果區啦，再嚟咧有軟雪糕，就有2隻味添啊。另外咧呢度咧有雪糕啦、雪條啦，哇旺寶都有啊，仲有榴蓮雪條，有呢個哈根達斯啦，同埋咧。雪糕都有，呢個位有啲火鍋湯底咧，俾你自己攞嘅。佢非常之細心啊！呢度仲有個洗手區，有個洗手盆俾你洗手嘅。我哋睇咗出邊嘅嘢食之後咧，我哋咧翻嚟咧就見到佢有 QR code咧可以點食物嘅。
咁啊，鍋底方面有鴛鴦鍋咧，就加48蚊嘅。另外有椰子雞鍋啦，有龍蝦頭鍋啦，有呢個番茄豬骨鍋啦，金湯花膠雞鍋，話呢個正喎。海皇海鮮鍋啦，野菌魚湯啦，呢個昆布柴魚鍋啦，麻辣鍋啦，人參雞鍋都有㗎。咁另外咧就見到有一啲火鍋嘅肉料啦，就有澳洲 M5 牛啦、美國牛肩肉啦、羊片啦、豬啦，跟住有呢個乳鴿王啦，媽咪最中意食㗎啦。咁啊有一啲糍粑啦、芝麻雞翼啦，仲有呢個鮮奶卷啊、脆皮鮮奶卷。咁啊燒牛舌啦，又我最中意食嘅。咁有羊安啦，有燒鰻魚啦，有西京比目魚啦等等咧。另外咧仲有呢個川味嘅燒鮮蠔啊，哇正喎！海燕窩椰汁燉木瓜呢個一定要食啦。哇！鐵板鵝肝多士，仲有新鮮嘅蠔可以淥火鍋嘅。咁啊，非常之多選擇啊！而家攞晒啲嘢食咧，我哋正式開餐啊！正，我哋揀咗個花膠雞湯啊！今次，哇 ，Harry 你攞海鮮翻嚟啦，好快喎，一陣間搞掂喎。佢洗得好乾淨嘅，成隻蟹白雪雪。係喎，大家不少湯試下先。爆足料喎，幾好啊！正 Harry 咧，好花膠雞嘅味。係嘛？好正。啱啱收到媽咪，好多嘢食啊，係嘛？即牛海鮮唔使上大陸都有得食啊，仲要差唔多價錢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使俾錢過關啊，而家係咪啊？哇正！哦，好好飲喎！啊，好甜。好重花膠味，亦都有雞味，同埋咧好似好豬腦咁啊！個花膠咧好濃味嘅，初頭諗佢嗰啲嘢應該係淡淡地嘅啫嘛，好濃啊呢個味，好濃啊呢個味正啊！飲完湯之後咧，我哋就加啲湯，我哋準備落海先。喺等水滾嘅期間咧，我哋試下呢個燒生蠔。Alan 咧同阿 Harry 咧，哇！我見到啲生蠔我好開心。因為佢係大喜肉嘅集團咧，所以咧大喜肉有啲食品咧，佢都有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嗰啲蠔咧，唔係話蠔肉駁落去嘅，啱啱睇到咧係啱啱個戒指嗰個帶子位咧係黐埋一齊，所以咧呢個係真嘅生蠔，唔係買啲蠔肉跟住搬個殼落去嘅。係。新鮮好味，即係呢啲生蠔咧，即係黐殼咯。係黐殼嘢。黐殼特別新鮮。媽咪都整翻條圍裙喎。燒蠔呢家嘢我最中意啦，哇！好正啊，個小辣，好香蒜蓉味，清甜啊，簡直係。好啱我食啊，我覺得真係。而家咧水滾啊，我哋咧譬如啲海鮮落去，因為呢間嘢咧主打食海鮮嘛，翻本嘢嚟㗎。Alan 嚟咯喎，好擺啲咩落去啊？哇，成隻蟹啊！3萬嘅仲喐㗎，花蟹係啦，仲喐喎，係啊，好，撇落去啦，倒落去啦，唔好理啦，小心啊嚇，係啊，哇，全部一齊落啊，哇，有鮑魚啦，有蝦，哇，一陣間個湯仲正啊，知唔知啊？哇，飛出嚟啊啲蝦，跳啊跳啊跳啊，好興奮啊，大家都見到。哇！呢個海鮮鍋不得了。我哋咧有呢一個咧大喜屋出品好吸引嘅啦，呢個鵝肝啊 Alan 啊 Harry 咧又試下先啊！哇，好厚啊呢嚿。佢唔孤寒，你睇下俾幾厚你。係啊。平時放題嗰啲俾薄醃醃你嘅啫嘛。係啊。OK 啊，真㗎 Harry。哇！你撈埋呢個啊燉耳膜啊？入口即溶啊！係呢個正，好食。好食 Harry 啊！佢口都好多酒店啲自助餐㗎。哇！係咪好味啊？好食啊！啲海鮮差唔多咧，熟啦，我哋夾起佢啦。咁佢日頭同夜晚嘅食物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大家揀自己中意嘅時段嚟啦。淥起咗啲海鮮啦，而家準備試下啲海鮮新唔新鮮先。Harry 啊，搣大頭蝦啦！哇，入面勁多膏啊，好正啊！而家我哋試下啲海鮮先啦。Harry 你試咩啊？佢隻白花甲。花甲。係啦。幾大隻花甲？係 Alan 咧？鮑魚啊！鮑魚。好新鮮啊，淋滑啊，正。係。爽唔爽？彈唔彈牙？超級爽，超級彈牙。哇，正喎！陣間嗌翻半打。我最驚咧嗰啲火鍋放嚟啲海鮮唔新鮮，不過即撈咧就一定新鮮啦，係嘛 ？Harry 咧？好似你咁嘅大頭蝦咯。頭先你試咗隻花甲喎。啲花甲好鮮嘅。係。呢個大頭蝦都好大。係，好食係嘛？正喎。正啊！我哋試鮑魚啦，媽咪，哇！媽咪急不及待食緊啊！好正，咬落去大牙嘅，夾皮唔韌嘅，好濃嘅。
但係爽彈牙嘅，同埋有鮑魚味、海鮮嘅鮮味嘅，好食啊呢個，幾個鮑魚啊，天公啊，好新鮮係咪？都食翻10隻8隻3碗咗啦，整完之後，頭先咧試嘅鮑魚咧超好食，試埋佢呢個大頭啊嚇，佢見到入邊有膏㗎，佢有蝦味同埋彈牙嘅，個蝦嘅質地好正，好中意。而家大家咧開始搣蟹啦，喂！你兩個搣蟹嗰下都好 man 喎。Alan 試3點蟹 ，Harry 係試花蟹。呢個絕對唔係爛嗰隻。係。你好爛 get 啊老友！哇！你 Alan。海鮮嘅鮮味好正。喂，頭先佢咧係真係發炸㗎隻手，一睇就知道掂啦，係嘛？好唔好食啊？佢呢個好鮮甜。係，我最中意食蟹啊！好鮮甜啊！好新鮮，好鮮甜啊，係嘛？平時咧喺街市買翻嚟嗰啲都冇佢咁正，因為可能真係啱啱流起，啱啱食，係嘛？好味啊！正啊！我呢個蟹黃咧，今日咧都要撈多幾隻係嘛？超好食，又再汁嗰條嘅，其實係要咁樣先夠豪賣噶嘛。試下個面先，呢個花甲嚟咧，好鮮甜啊，好味啊，有少少鹹鹹地嘅味，但係又唔會超鹹。哇海鮮咧超掂啊呢度。Harry 你食咗幾種海鮮啊？你覺得點啊？樣樣都好新鮮，係花蟹真係好出色，係咪？係啊，好好食啊！我覺得鮑魚都好好食啊，蝦都好食。食個花蟹都已經回本咯。係啊，好正。喺街市買啊都好貴啊。係啊，花蟹好貴㗎。係啊，你而家食㗎抵啦。抵到不得了啊，係嘛？係咯，係火鍋放題嘅價錢，但係你食即撈海鮮喎，仲有其他嘢食喎，仲要食3個鐘喎。要煮個蝦。係啊，超值啊嚇！幾多日加啲蝦落去啊又？我呢隻超多膏啊 Harry， 爆晒㗎入邊。哇！呢隻蟹有膏添啊！哇，好多膏啊呢隻蟹。我仲以為咧，啱啱我呢隻蟹咧比較細隻，原來咁多膏㗎喎。好似喺個海度咧撈上嚟咁新鮮啊！啲海鮮係嘛？係啊，即刻食即刻撈咁啊！真係。嚟到呢度咧又要食係咩咧？就係榴蓮啦。榴蓮係用叉食㗎。係藥洗手嘛係嘛？又好甜啊！好正，好味啊真係。我好中意呢度啊！係咪方面？個價錢又好平啦，有即撈海鮮啦，又有咁多大喜屋有嘅嘢食啦，因為大喜集團嚟啦。相信我將會仲係成日嚟咯，做緊3個鐘頭食晏晝，好味，好味係嘛？下次嚟未啊？真係嚟，我唔帶你嘅。而家又試下咧，我好中意食嘅牛舌，我哋試下牛舌啦，媽咪，牛舌我係最中意嘅。呢啲都唔係喎，好爽口，同埋燒得好香，有輕微嘅黑椒味。係嘛？好香，佢同埋佢唔硬啊，係嘛？好正啊呢個。再嚟又試下啲羊架啊，大家又試下個羊架啊。我見到佢咧都幾靚啊，係嘛？喂，食雞髀咁喎，你好似嚇？啲肉好腍好嫩啊！哇，好好食啊呢個。係啊，佢真係入口即溶，入口即溶啊！搣一嚿出嚟都得。好腍好嫩啊！哇，好正啊呢個。再試下佢嘅乳鴿，我哋試下佢嘅乳鴿啊！外面有少少脆，有肉汁嘅見唔見啊？好正啊呢個。我哋擺凍咗就熱辣辣仲好食啊！係嘛？我見到入邊咧好多肉汁，甜嘅媽咪，係嘛？好正啊！再嚟試一個西京燒比目魚，之前喺大益屋咧都成日食㗎啦，係我買飛佛嚟嘅。嚟到呢度千海水產咧都有得食㗎。呢個咧點啲沙律醬咧，直頭 very good 啦。呢個又係買飛佛嚟嘅，啊媽咪我哋試下喎。個味咧係啲路好香。同埋啲魚咧都幾滑嘅，係嘛？凍咗都咁香味，凍咗咁好食啊！咁樣啊，加埋沙律醬咧，簡直係絕配，係嘛？跟住佢哋好食。由 Alan 同媽咪試下個燒鰻魚，兩個又試下鰻魚啊！燒鰻魚應該都幾好味啊，睇嚟係嘛？點啊？
呢度咧最啱媽咪食啊，因為又有海鮮啦，又有呢啲熟食啦，係嘛？咁啊 ，Alan 咧，你啱唔啱啊？整多嚿添啊！我想。係啊，喂，我整多轉海鮮啊，好啊好啊我覺得佢呢個碗幾好啊，啱啱呢個位咧就係可以俾你晾筷子嘅，就唔使你個筷子成日傾躝跌落去啊！呢一個位幾好啊 ！Alan 買咗個糍粑又試下，咬開咧入邊係有啲咩嘅？哇！裏邊有啲紅糖啊。係啊，好特別喎呢個係嘛？唔使你自己點，入邊佢包埋喺入邊，咁啊一口一啖係嘛？我咬咗一啖，哇睇下，咇出嚟見唔見？哇睇你啊，咇晒出嚟啊！又試下呢個炸鮮奶卷，即係人哋成日講咩大良炸鮮奶味呢個啊嚇，個奶都幾滑幾香嘅，同埋個皮好薄嘅，呢個都好味，係啊，呢個好味，佢炸得有咁上下水準喎，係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啊，係嘛？你 Alan 笑佬，係啦，飽晒添。試下呢個咧甜品啊，呢個燕窩木瓜，哇！見到咧都好靚好滋潤。Harry 同阿 Alan 咧又試下啦，原來椰奶燕窩木瓜嚟嘅，真係好多燕窩喺度喎。好正呢個，好滋潤、好滋補一個甜品。係嘛？好食。OK 啊！超級正嗰啲。係呢個都係任食㗎嚇，講明先嚇。哇！而家兩個食到舐舐脷喎。連燕窩都食喺媽咪度，好鮮鮮啊！有椰汁味嚇，有呢個木瓜，好滋潤，好滋補呢個，好好味啊！第二彎又嚟啦，係嘛？翻嚟啦，好，我哋加啲湯，然後再加海鮮，好嘛？好。個湯咧就係自己出邊可以任你攞嘅，係啦，唔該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哇，啲蝦喺度跳緊喎，有啲火鍋生蠔咧，我哋而家落落去，哇，好大隻啊！你睇下。大隻嗰啲筒蠔啊。係咯，幾犀利啊！呢啲，哇！我諗都好好味啊，應該，你睇下，哇！第二轉嘅海鮮咧又整好咗啦，今轉咧我哋可以熱辣辣食呢隻鮑魚啦，係嘛？頭先因為要拍嘢，哇！好正，特別有鮮味啦，熱嘅好食啊，仲鮮啊個味，係嘛？好香，好有海鮮味啊呢個，比頭先更重啊，熱辣辣，好好食。專攻鮑魚，媽咪，專攻鮑魚。落咗咁多海鮮之後咧 ，Harry 咧諗住試下個湯喎。我已經試咗咧，好鮮甜啊，係嘛？好重海鮮味，直頭咧係好似同海鮮玩遊戲咁啊！頭先淥起嗰啲蠔咧，而家又試下。頭先咧嗰個蠔啊，倒落去食火鍋嗰個蠔，佢好新鮮喎，都好味喎。燒蠔有燒蠔嘅風味，呢一個咧火呢個咧都好新鮮啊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啊，正。Mary 又試下呢一個蠔啊，係咪又唔同風味啊？好新鮮喎！呢隻都好新鮮。好食啊，係嘛？而家咧係咪咧？雖然咧海鮮咁多啦，但係都試下佢塊牛肉先。Harry 試呢個牛肩胛啊，咁佢咧牛咧都有兩款俾你揀嘅，一隻咧就牛肩胛啦，另外一隻咧就澳洲 M 華。呢隻好有肉味，係同埋佢都係半腍嘅喎，呢隻。係牛肩胛，都好食嘅。雖然呢係主打海鮮啊，但係都試一試嗰啲牛啦嚇，好好味。OK 喎，都軟腍啊，同埋牛味喎。出邊啲牛肩胛咧，我嚟講咧，有啲係麻麻地嘅，佢呢個都幾好食嘅喎，講真。唔多個牛都。試下呢個 M5 和牛啊！哇！好大肉味啊！係，好大肉味，好食喎嚇，係咪啲牛？唔使點嘢都好食。係咯，香嘅喎，同埋好滑㗎係嘛？之後我又攞個粟米魚肚跟翻嚟試下，都唔錯喎味道。我哋啊食下啲榴蓮啦、甜品啦，同埋雪糕先。試下雪糕先啊！我哋媽咪咧就要咖啡，我咧就係要呢個雲呢拿。好香咖啡味。我呢個咧就係雲呢拿味加有啲牛奶味咁樣嘅，好冰凍嘅啫。Harry 試呢個榴蓮布甸 ，Alan 就試呢個榴蓮大福啊！睇下好唔好食先，睇個樣都知好掂啦。哇，好軟腍喎 ，Alan 嗰個我都好想食喎，見到。好重榴蓮味，好係嗰啲榴蓮有 cream 喺裏邊。同埋好滑啊，係嘛？呢個真係索一索精神爽嚟，好大陣榴蓮味。好唔好食啊？
Alan 你個木糠布甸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，好綿滑正。即係佢啲甜品都得喎。啊，好開心啊！我哋今次咧第3、第4轉㗎啦，已經。師傅幫我哋清洗啦，咁啊俾翻個牌你嘅，幾多號啊？係51。哇！呢隻白蜆勁大隻啊！哇！真係成支藍色嘅喎，咩味㗎？菠蘿同埋士多啤梨味。哇！咁正。咁啊，Alan 試下啦，童年回憶翻晒嚟。係啊，食完條脷會藍晒啊，好正。哇！哇！好正喎！唔怪得咯，菠蘿士多啤梨我好想食啊！我同 Alan 咧又試下榴蓮布甸，點啊？你覺得？好正。呢個好正係嘛？我已經食第4杯啦。唔好理啦，榴蓮梗係又要食多粒啦，整翻2杯雪糕咧就滿足晒啦。哇！佢俾大杯嘅你喎，唔係啊係平時嗰啲細杯裝喎。係啊係啊，大杯裝嚟㗎。Harry 食咩啊？雪條。係。哇，脆皮啊！再嚟又攞啲楊枝甘露又試下。好正啊！係嘛？係啊。凍冰冰。係，好好味。Harry 你又食緊咩咧？嚇？朱古力慕斯，好好食喎，睇見你個樣係嘛？佢連啲甜品都好食。媽咪，我哋食完呢個咧，即撈海鮮火鍋放題啦，你覺得點啊？好滿足啊！係好飽啊！係好新鮮啲嘢，係，好味，抵唔抵啊？抵食。時間性方面咧，3個鐘，哇！正嗰啲時間。係嘛？買隻花係要幾多錢啊？街市？哇！一隻花蟹100幾蚊喎。係啊，你食咗2隻喎。咁啊，仲有其他特別嘢食啦，又有雪糕啊、榴蓮啊，乳鴿啊。係啊，滿唔滿足啊？滿足。飽唔飽啊？好飽。值唔值得嚟啊？下個禮拜再嚟，好嘛？Alan，你覺得咧嚟到呢個千海水產啦，你之前咧就話 book 唔到位啦，係嘛？你期待咗好耐啊，係依家真係好耐點啊？你覺得食完Very good。係105分。哇，真係海鮮點先最緊要，我見到邊隻生猛就撈邊隻。真係新鮮好味係係嘛啊？甜品又多，係啊係嘛？超值嘅，係啊，正。係嘛？值得帶嚟。係啊，我預緊你下個禮拜啦。係啊，唔好話俾人知啊嘛！我而家喺個千海水產咧，食完呢個即流海鮮放題啦，我覺得咧價錢咧非常之抵啦，時間整3個鐘咧都贏晒嘅。咁至於海鮮方面咧，非常之新鮮啦，無論蟹啦、鮑魚啦、蝦啦，喂呢啲全部話俾你聽咧，都係翻本位嚟㗎，同埋咧佢真係新鮮，好食嘅。咁另外佢就係大喜屋集團啦，大喜屋平時我哋好中意食嘅食物啦，咁有花膠雞湯啦，亦都有榴蓮食啦，雪糕甜品任食啦，我覺得非常之正，係嘛 ？Harry 你覺得咧？佢啲嘢咧好食得嚟，同埋係新鮮，係所以應該可以嚟多幾次。係，我將會下個禮拜再帶媽咪嚟嘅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抵食。其實咧，我喺聽我哋上大陸都係咁上下價錢，仲要車費啦，係啦，好多嘢基本上可能佢會大啲嘅，但係我覺得咧你要食咧乾手淨腳，而且咧佢夠新鮮，價錢又抵咗成3個鐘，但我得2個鐘啫嘛，覺得呢度咧仲抵過大陸啦，係嘛 Harry？咁我覺得咧有荃灣區啦，近地鐵站啦，食物質素非常之好，大喜屋集團咧我話俾你聽，基本上咧冇得輸啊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食完咧下條片見，拜拜。